今日為大家介紹嘅音效產品呢，就係 SMSL 雙木三林嘅音樂堡壘 FORT USB 音效卡。咁我哋首先開開佢嘅盒，睇下佢係咩樣，同埋包含咗啲咩先啦。咁呢，佢呢首先就包咗一個機身啦，另外呢，就有一個 USB 線喺度嘅。係，咁呢，首先我哋睇一睇個機身啦。相當之輕巧同埋纖細。乍眼睇其實相當之趣致嘅，好似一個按鈕咁。咁呢個正面睇呢，就係調校音量大小嘅扭掣啦。呢一邊呢，就係連接電腦 USB 線嘅插頭，另外一邊呢，就係輸出插頭，可以連接到耳機、擴音器或者喇叭等等都得嘅。咁睇睇佢個外觀啦，其實佢唔係經過一般噴漆而成嘅，佢嘅黑色，而係咧受到氧化加工造成嘅。咁即係話其實佢嘅顏色係相當之耐用，亦都唔容易甩色。咁佢嘅體積就好細嘅，只係138×97×35mm，同埋只係重0.2kg 嘅啫。咁講一講佢嘅功能啦。佢嘅內置晶片呢，就係 PCM2704 PC USB 解碼晶片。咁佢嘅性能參數呢，係相當之優異嘅。佢所出嘅數碼信號呢，甚至可以媲美到 CD 嘅音質。咁佢嘅耳放功率呢，就係130M 同埋32安。咁佢嘅輸出可以滿足到主流低阻抗發燒耳機嘅聽音要求，同埋呢，佢都係因為 USB 連接啦，咁佢嘅操作非常之簡單同埋方便嘅。咁如果大家冇乜拆卸經驗嘅話呢，就唔建議大家亂咁去拆嚟研究嘅，因為呢，佢體積好細啦，受到一啲好高精密嘅工藝去組裝嘅。可能萬一唔小心呢，佢就會拆完之後裝唔返或者壞咗㗎啦。咁最後，如果想追求啲比較輕巧，同時亦都有音質嘅質素嘅話呢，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今日嘅介紹到呢度先。